開心見誠，你有你講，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嘅澳門開講，我係主持人李若瑩。咁頭先嗰個大鏡嘅時候，大家都可能發現咗啦，我哋今日有一位特殊嘅朋友喎。咁今日咧，我哋就主要講講佢嘅故事。今日咧，佢先係主角。我哋今日要講嘅話題咧，就係我哋嘅另類嘅差人啊，我哋嘅警犬嘅故事。咁就好開心請到今日嘅幾位嘉賓上嚟，同我哋一齊傾傾呢個話題啦。咁我就分別介紹一下佢哋先。坐喺嗰邊嘅係我哋嘅海關副關務督察邱長希嘅，邱 Sir 你好。你好。我哋今日都好開心請到治安警察局特警隊警犬隊嘅隊長潘炯賢嘅，潘 Sir 你好。你好。今日咧，咁我哋仲有一個特別嘅嘉賓啊！咁首先介紹呢一個警員先啦，係我哋嘅警犬隊嘅首席警員林建聰，林 Sir 你好。你好。咁不如由你嚟介紹一下我哋今日嘅呢一個特別嘉賓啦。好啊，呢個我個 partner 咧就叫做個名叫 Scott 嚇。Scott 係一個咩狗狗咧？品種係史賓格。史賓格狗狗。咁其實咧，今日呢個警犬 Scott 咧，佢都係為咗我哋澳門市民服務咗好多年嘅咯喎。一陣間我哋都會聽聽佢嘅故事㗎。我哋都好歡迎大家打電話上嚟同我哋一齊傾傾，你哋對於警犬嘅一個感情同埋感覺㗎。我哋電話係28789192，或者通過我哋熒光幕上面嘅一個網址咧，可以嚟發表你哋嘅網上建議，同埋咧我哋嘅微信都好歡迎大家去留言嘅喎。咁首先我哋一齊嚟關注一下今日澳門嘅重點新聞先。好啦，翻嚟我哋澳門開講嘅現場，今日咧我哋同大家一齊嚟了解一下我哋嘅警犬嘅故事嘅。咁其實咧，我哋今日咧都好開心，有一個 Scott 仔啦，就上嚟同我哋一齊咧就做下呢個節目㗎。咁雖然咧佢就冇可能可以直接同大家一齊傾偈啦，但係咧我哋有佢嘅好 partner 阿林 Sir 喺度嘅喎。咁啊，林 Sir 可唔可以先同我哋簡單介紹下 Scott 仔？佢服役咗幾多年啊？主要嘅一個工作範疇係乜嘢？而且佢有冇一啲戰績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嘅咧？佢都今年都8歲就服役咗，差唔多都7年嘅啦，佢都係啊。佢個工作係聞呢個毒品咯嚇。主要係聞毒品係嘛？係啊。咁主要係即係喺邊度工作咧？機場啊，或者澳門各大嘅口岸都會出現嘅，佢都會去嘅。咁可能咧，我哋電視機前面嘅一啲觀眾咧，都曾經有見過佢嘅喎。咁其實8歲咧，都係一個即係服役咗好耐嘅一個警犬㗎啦，係嘛？差唔多退休啦，係嘛？差唔多㗎啦，差唔多㗎啦。咁我哋一般警犬係到幾歲要退休㗎？其實差唔多都係呢個8歲或者8歲就係一個界線。係差唔多㗎啦。咁我哋一陣間咧都可以了解一下我哋警犬嘅平時一啲工作嘅內容啊，同埋佢哋服役嘅年期。咁而且退咗休之後咧，佢哋嘅去向係點樣嘅喎？咁其實今日都好開心請到我哋嘅隊長啊潘隊長喺度啦。咁潘隊長可唔可以先簡單同我哋電視機前面嘅觀眾嚟介紹一下我哋而家嘅澳門嘅警犬隊嘅一個狀況咧？可以嘅。咁我哋警犬隊咧喺1995年成立，咁到而家都19年啦。咁就而家嘅警犬咧，我哋有現役嘅警犬有53隻嘅。咁裏邊就有巡邏犬啦，有搜爆犬啦，即係聞爆炸品嘅。咁同埋 Scott 呢啲嘅緝毒犬啦。咁如果係關於緝毒呢一方面嘅工作咧，咁我哋就24小時咧會喺澳門國際機場嗰度同海關嘅同事一齊負責呢個緝毒工作。咁其他嘅出入境口岸，咁譬如港澳碼頭啊、關閘啊、內港啊，我哋都會派住嘅緝毒犬喺度個工作嘅。而且佢哋我聽講話24小時佢哋都要喺嗰邊做嘢嘅喎。咁其實我哋一陣間都可以了解翻佢哋嘅工作時長啦，會唔會就係搞到佢哋好攰？因為我哋最新就通過咗一個動物保護法，咁我相信咧警犬都係其中一個保護嘅範疇，大家都好關心佢哋一個健康問題嘅。我哋一陣間都傾傾。咁我哋今日都好開心請到我哋嘅邱 Sir 啦，邱 Sir 係嚟自海關嗰邊嘅。咁邱 Sir 我都想問一問，你哋係應該係屬於同警犬係合作得最密切嘅一個部門㗎啦，係嘛？都可以咁講，係啊。係啊，咁其實警犬隊就同你哋一齊合作咗幾耐咧？咁而且你哋對於警犬嘅感情，可唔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咧？因為佢哋95年成立啦，即係我哋計一計翻咧，即係合作咗都19年㗎啦。都成20年。佢哋警犬隊嘅人員啦，同埋佢警犬啦，咁嚟到我哋我哋講澳門國際機場海關站啦，或者係關閘海關站嘅工作啦。咁我哋經常都見面㗎啦，即係都合作咗好耐嘅時間㗎啦，大家都有啲感情㗎啦。其實大家都成功咁緝獲咗啲毒品㗎啦，喺即係關閘海關站方面。
都差唔多，即係都合作咗好耐㗎啦，我哋都。係嘅。咁我相信咧，就經過合作咧，咁我哋都有一啲威水史啦，可以一陣間一齊分享一下嘅。咁其實咧，我哋之前嘅記者咧，就曾經去過我哋路環嗰邊有一個警犬基地咧，去參觀過佢哋平時嘅一啲生活啊，同埋訓練嘅時候嘅內容㗎。我哋一齊去條片睇一睇。好多朋友都中意養翻隻寵物嚟陪伴自己，醒目聽話嘅狗仔就係大家嘅首選。平時帶佢去下街解下悶，喺澳門千奇百怪嘅狗仔寵物都唔少。而細心嘅市民就會發現喺關閘、機場以及澳門各個旅遊景點都會見到好多有型有款嘅警犬狗狗。你又了唔了解佢哋嘅故仔呢？佢哋唔單止係我哋人類嘅朋友，更加係警察嘅最佳拍檔。大家市民都唔使擔心嘅，我哋全部警犬都受過訓練，出去巡邏或者出去工作嘅警犬呢，全部都係好高嘅服從性。警犬隊係隸屬於澳門治安警察局特警隊下面嘅一個小組，成立於1995年，現時有53頭現役嘅警犬狗狗，佢哋都係嚟自世界各個唔同嘅地方，包括俗稱狼狗嘅德國牧羊犬，嚟自比利時嘅馬利諾狗狗，加拿大嘅拉布拉多狗狗，英國嘅史賓格狗狗，同埋國內嘅昆明狗狗。可能好多人都會好奇，警犬狗狗返工都會做啲咩嘅呢？同警員一樣，警犬狗狗每日都要返足8個鐘，但係就有2個鐘休息。佢哋主要負責人群管制、搜殺同拯救追蹤、偵測炸藥同埋毒品等等嘅任務。除此之外，佢哋亦都會因應需求，同其他部門合作反罪惡巡邏同埋反恐巡邏等等。跑埋添啊！如果巡邏犬主要就喺新馬路啦。高士德馬路啦，同埋其實各個嗰啲旅遊景點或者大三巴、馬國咁呢啲主要嘅街道就會多啲。但係如果其他緝毒犬呢，佢就24小時係駐守機場同埋各個海關嘅出入境口岸嘅。當然啦，如果睇個街道上太熱啦，咁佢可以有啲地方巡邏嘅環境，可能有啲地方比較清涼嘅，咁或者嗰啲購物商場嘅門口啊，或者有啲有樹蔭嘅地方啊，喺公園啊，咁佢可以適當咁樣歇一歇。因為如果我睇到嗰隻警犬係譬如做安檢啦，佢已經開始有啲疲態攰啦，咁我哋會俾佢休息，同領犬員一齊休息一下，玩一陣。另外嘅警犬補替佢個位置，咁樣去繼續工作。警犬狗狗都唔係話做就做嘅，喺正式服役之前，狗仔都要經過為期15週嘅訓練，同領犬員一齊生活。我哋嘅記者喺訓練現場見到，警犬狗狗同普通狗仔一樣，個個都係性格各異嘅，有啲百厭啲，有啲就聽聽話話，有啲就中意衝鋒陷陣。警犬隊會根據佢哋嘅性格同佢哋分工，鼻哥了得嘅就會被派去偵查毒品，中意同人接觸嘅活潑狗仔就會做巡邏犬。訓練嘅過程當中，領犬員會令到警犬狗狗適應各種唔同嘅環境，除咗接受特定嘅訓練之外，更加重要嘅係要令啲狗仔同警員之間建立信任同埋默契。之後就會集中係佢個專業啦。咁譬如佢嘅專業係緝毒嘅，我哋會加強佢緝毒方面嘅工作能力。如果係巡邏嘅，咁就會有撲咬嘅能力啦，又有服從嘅能力啦。咁就因應唔同嘅專業，再去加強訓練。咁所有嘢都通過晒考核合格，可以作為警犬。澳門係國際城市，處於國際販毒路線上，呢啲狗狗喺偵查毒品犯罪上面都有過唔少嘅威水史。警犬狗狗仲會協助司法警察偵查刑事案件、追蹤案件嘅有關線索。喺一啲嚴重嘅突發案件當中，佢哋都立過唔少嘅汗馬功勞。呢啲狗狗仲係警隊嘅小公關，喺警民關係中扮演住重要嘅角色。近年呢，咁緝毒犬都會喺各個口岸呢都破獲一啲藏毒嘅案件嘅。咁主要係啲少量嘅由外地帶入嚟啊咁樣啊。咁另外喺回歸前呢，咁追蹤犬呢亦都試過將係
有兇殺案追蹤到第一兇案嘅現場啊，呢啲係過往嘅成績。好啦，翻嚟我哋澳門開講嘅現場，咁其實咧，我哋喺睇呢條片之前，我相信好多澳門市民咧對於我哋警犬隊嘅了解咧，真係少之又少㗎。咁而且我哋知道啦，我哋嘅警犬咧係要經過15個禮拜嘅訓練咧，先至可以即係真正成為一個合格嘅警犬嘅喎。咁其實我都首先想問一問阿林 Sir 啦，咁其實你都陪咗我哋 Scott 仔好多年啦，咁其實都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即係你當時識阿 Scott 仔啊、帶佢啊，同埋陪佢訓練嘅時候嘅一啲故事仔咁樣咧？故事啊，如果最深刻嘅可能係話最開頭嘅時候咯，接觸嘅時候咯，因為始終要同佢建立一個信任嘅關係，係需要一啲好有耐性、好長嘅時間咯。係啊，所以嗰陣時都嘥咗好多心機落去同佢做一個溝通咯，係啊。我睇佢而家真係非常之信任你啊，即係一直要黐住啊，同埋一直要得到你嘅嗰啲幫佢拗痕啊，佢先覺得好似喺呢度比較安心。係啊，因為嗰啲狗好多狗都一定要有個信任咯，而唔係開頭都唔聽我講㗎，真係係啊，所以就會好泄氣或者咩咯，但就一定要堅持住，咁就可能會同佢嘅關係會先入建立到咯嚇。Scott 仔係咪你第一個同佢一齊即係培訓嘅狗狗啊？都唔係嘅，之前都有一隻嘅，仲有一隻嘅，係啊，呢隻就係我領犬員嘅第二隻咯，係啊。咁或者我同阿潘隊長傾傾偈先啦。咁潘隊長其實我哋就我聽講頭先有53隻狗，係啊。咁我哋係咪每一隻狗都有佢嘅專屬嘅一個領犬員㗎？係冇錯，對於每一隻警犬嚟講咧，係佢聽一個領犬員嘅命令，咁有一個領犬員去帶佢做佢特定嘅工作，巡邏啦、緝毒啦，或者搜爆啊咁樣。咁或者係我哋嘅一啲警犬，除咗我哋今日見到嘅 Scott 仔呢一啲係斯賓格犬之外，我哋仲有咩其他嘅犬種咧？我哋點解要揀呢一啲類型嘅狗狗嚟作為警犬咧？好啊，我哋警犬隊而家有5個犬種嘅，係有德國牧羊犬啦，即係我哋俗稱嘅狼狗，有拉布拉多犬、史賓格犬同埋昆明犬。同埋呢個馬利諾犬嘅，咁馬利諾犬、昆明犬同埋狼狗咧，主要係做巡邏、防暴嗰方面嘅工作。拉布拉多同埋士賓格咧，佢就係做搜索犬，搜索即係話搜尋毒品或者搜尋爆炸品嘅工作嘅。係咁，其實就係會唔會話即係嗰啲狗狗啦，我相信有一部分市民啦都係會有驚狗嘅人存在嘅，因為我以前其實都好驚狗嘅，咁啊 Scott 仔乖我先唔驚啫。咁但係就係話我哋點樣先至可以即係令佢哋出去巡邏嘅時候咧，就唔會驚嚇到市民，因為我頭先聽你喺片中講都有提到係話佢哋都係非常之有服從性嘅喎，係嘛？係冇錯，全部警犬都係受過服從嘅訓練先至出去工作嘅，咁所以不必要嘅吠叫啊或者騷擾人咧，呢樣嘢佢都係唔會做嘅，所有都係聽命於呢個領犬員嘅。咁所以各位市民都要放心，都係要放心嘅。警犬唔會干擾市民嘅日常生活。咁佢其實我哋會唔會即係市民嘅同佢哋相處嘅時候都要注意一下？因為我聽講咧，就譬如話我哋導盲犬嘅時候咧，即係話就算你覺得佢好可愛，你都唔應該去摸佢或者係引佢食嘢咁樣。咁我哋其實同警犬相處嘅時候，我哋都有冇一啲即係規範或者市民需要遵守咁樣嘅咧？好㗎！如果市民喺街度見到有警犬喺度巡邏啦，或者有其他工作做緊嘅時候，咁佢亦都或者好想同警犬打個招呼，咁咪首先同我哋領犬員先同領犬員打個招呼先。我隻狗可唔可以摸得嘅，或者妨唔妨礙到我哋而家進行緊嘅工作？咁我哋領犬員覺得嗰個環境許可咧，我哋警犬可以同市民影下相啊，打下招呼咧，完全呢個係冇問題嘅。即係都係希望可以先同我哋嘅領犬員溝通先嘅。咁或者我都問一問我哋嘅邱督察啦。咁邱督察應該經常係即係喺海關嘅時候都會見到我哋一啲狗仔喺度執勤嘅。咁我哋會唔會有啲市民就係特別驚我哋嘅狗仔啊？或者係佢哋啲市民同啲狗仔相處之間有冇咩即係你覺得係問題啊？定係點樣？其實喺我哋嗰個檢查過程咧，你話見到啲市民好驚，咁我哋都即係未有見到話佢真係好驚，因為啲狗仔佢啲警犬都好有服從性嘅，即係好聽嗰個領犬員嘅説話嘅，即係佢照跟住個領犬員嘅指導去做嘅。咁只不過佢只要佢定定地，即係佢企咗喺度咁接受檢查，應該係冇乜問題嘅，即係唔會話去傷害啲市民嘅。佢哋都係即係做翻佢哋自己工作，好聽話嗰啲狗仔，即係我哋見到咁耐都好服從性好高嘅，啲警犬。
係，咁佢哋一般係咩日子會喺關口嗰邊出現咧？定係即係我有時候會見到，有時候見唔到，所以我就咁佢呢個咧，咁由我哋嗰個佢哋出現嘅時間咧，就我口岸監察廳咧，佢制定嗰個監牌咧，咁啊傳真俾嗰個警犬隊啦。咁警犬隊咧會按照個監牌咧，會派出嗰個警犬咧，會協助我哋嗰個海關嘅工作嘅，即係執勤嘅。咁你哋都會事先收到信息話今日會有警犬同你哋一齊執勤。有嘅，我哋知道㗎啦，係啊，已經知道就會有警犬過嚟執勤。係咁，相信咧我哋警犬同海關之間嘅配合咧已經有20年嘅時間啦。佢哋之間嘅配合咧應該都係非常之默契嘅。咁傾到呢度咧，我相信啊 Scott 仔應該都係有啲攰㗎啦。咁我哋咧都應該去睇一睇天氣，咁就俾 Scott 仔可以休息一陣嘅。Let's call in. Let's call in. 好啦，翻嚟我哋澳門開講嘅現場，咁我都好唔捨得啦嚇。Scott 仔咧就需要休息一下啦。咁其實除咗我哋錄節目嘅時候，Scott 仔需要休息嘅話咧，佢平時工作嘅過程當中咧，佢都係有一個專屬於佢自己嘅休息時間嘅喎。咁我哋或者聽下潘隊長嚟同我哋介紹一下，即係我哋除咗我哋嘅領犬員佢需要休息之外咧，我哋狗狗都有好多唔同嘅需要啦。咁我哋喺工作嘅時候，我哋會點樣去協調佢嘅一個休息嘅時間咧？係咁基本上我哋嘅警犬每日佢都係。大概佢翻工嘅時間都係8個鐘嘅，8個小時。咁8個小時裏邊咧，咁係間斷咁樣去執勤啦。譬如巡邏啦，譬如去緝毒嘅時候喺機場度工作，佢都係間斷咁樣工作1個鐘頭左右，佢會唞一唞，休息一下咁樣。咁整體嚟講，佢都有可能有1/3嘅時間咧係休息嘅。咁呢啲就係輪班去執勤嘅警犬。咁其他如果話接受訓練緊嘅警犬咧，咁佢哋就每日咧係定時。咁樣就接受訓練，接受訓練之後有休息嘅時間，到時候亦都會開飯啦。咁樣係咁，其實咧頭先都聽到啦，我哋嘅狗狗咧都嘅生活都係過得唔錯㗎，就同我哋平時翻工一樣啦。佢哋有自己嘅一個真正嘅工作時間啦，仲有一個就係自我提升嘅時間啦，仲有休息嘅時間嘅。咁其實我都想問一問阿邱 Sir 啦。咁邱 Sir，我哋嘅一啲警犬咧喺關口嘅時候咧，佢哋執勤啊，咁除咗係輔助你哋即係去檢查一啲即係或者係通過聞啊、嗅覺咁樣去聞一啲即係毒品啊或者係其他危險品之外咧，佢哋仲有冇其他嘅一啲工作範圍咧？或者佢哋主要係點樣同你哋去進行配合？包括人員啊，或者係機械方面係點樣去分配嘅呢一啲工作？我諗主要就係我哋會係即係因為你佢主要係協助我哋緝毒嘅工作嘅。咁佢點樣配合咧？我哋通常都係我哋啲同事會抽查一啲人士去到我哋個行李嗰個檢查區嗰度。好啦，我哋經過篩選之後會再交俾在場嗰個警犬隊嘅同事啦，咁利用嗰個警犬啦，會對嗰啲入境人士啦，咁就做叫檢查工作啦。如果檢查到佢有反應嘅，咁我哋咪會作進一步嘅檢查咯，去個檢查室嗰度作進一步檢查。即係大概都係咁樣嘅情況。係，但係如果有啲人話，哎呀，我好驚狗啊，或者我狗毛過敏啊，我對狗狗過敏，嗰啲會點樣處理咧？咁我哋如果譬如佢話佢驚狗啊，咁我哋梗係唔會去勉強會用隻狗去檢查佢啦，或者用其他嘅方法啦，咁去檢查咯。係咁，或者我都想問一問阿潘 Sir，咁一般我哋以為啦嚇，即係狗狗佢受到咩刺激嘅時候咧，佢就會嗌啊，或者係有啲攻擊性嘅動作。咁但係如果佢係發現一啲毒品啊、危險品啊嘅時候咧，佢哋會唔會都係嗌嘅呢啲警犬？我哋訓練佢緝毒犬為例啦，咁緝毒犬揾到毒品嘅時候咧，佢係會坐低喺度，喺嗰件物件發現到毒品嘅物件嗰附近坐低啫，喺隔離坐低嘅。譬如一個行李箱嗰度裏邊有毒品嘅話，佢就喺嗰個行李箱裏面坐低啦。隔離側面就坐低。咁如果你話係人去帶毒品嘅咧，咁我哋喺人群裏邊，佢如果發現到某一個人佢係有帶到毒品嘅話，佢會係跟住嗰個人去，係窮追不捨咁樣，係咁追住嗰個帶毒品嘅人。但係佢會唔會去咬佢咧？唔會嘅。就係一直去跟住佢。佢個示意方式咧，就係跟住佢。到個人停低嘅時候，佢就坐喺度，喺個坐人嘅嗰個人嘅面前啦，就話俾我哋個領犬員聽，呢個人士可能身上係有可能有毒品啊咁樣。哇！咁都我相信都需要好長時間嘅訓練先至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嘅喎，係嘛？係啊，我哋都要基本上一隻警犬嘅訓練過程咧係15個星期嘅，咁由淺入深，咁到最後成功嘅話，都係起碼要15個星期以後嘅時間，佢先可以成功做到呢樣嘢。
係。咁我哋而家咧其實線上咧都有就比較感興趣嘅家庭觀眾咧，林生嘅，我哋聽聽佢對我哋嘅警犬隊有咩自己嘅建議先。林生你好。係你好，大家晚上好。你好。首先咧，感謝警犬隊或者叫表揚佢工作啦。喺呢度，因為警犬點都係畜生嚟嘅，雖然係畜生之中佢屬於一個聰明嘅動物，但係如果冇警犬隊嘅不懈努力咁多年嘅辛勤付出，佢哋唔能夠好似啲受過專業嚴格訓練嘅警務人員咁樣正常執行工作。我亦相信啊，受訓之後嘅警犬，佢好似一個警員一樣，係受過嚴格訓練同埋忠於職守，呢個係不容置疑嘅。但是咧，我想講一件事，係可能係杞人憂天。五六十年代黑人民權運動美國能夠席捲整個美國。其實係因為兩幅相，一幅相就係阿拉巴馬州一個女士因為唔讓座，俾人打到豬頭喇叭嘴咁樣。第二幅相就係當啲人群眾去反對被毆打同埋咧抗爭嘅時候咧，一個瘦骨嶙峋嘅黑人青年啦，應該唔叫小孩，青年啦，俾隻警犬咬住右手。呢兩幅相一喺各大媒體登載之後咧，美國整個黑人民權運動咧就以不可摧毀、阻擋之勢，席捲整個美國。結果到而家大家都知道啦，一切啲歷史啦，係咪？咁其實澳門係一個好和平嘅地方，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叫杞人憂天。澳門自從係123事件由啲工聯會同埋啲街坊會領導同埋策劃嘅123暴動事件之後咧，澳門基本上未出現過任何大嘅或者有流血嘅騷動事件。但是咧，我而家見到香港嗰個佔中運動咧，有人攜帶警犬到場鎮壓群眾，我覺得就有少少杞人憂天嘅唔係多餘啦。因為如果一旦警犬如果真係澳門發生，我唔希望有發生，亦都唔真係願上帝保佑澳門唔會發生。但是若然真係有一日上司有個命令叫攜帶警犬到場的話，我希望帶動警犬嘅警員本住自己嘅專業守則及良心，唔好做一啲違反自己專業守則及良心嘅事。我要講嘅就咁多啦。好多謝晒你嘅意見啊，林生。咁林生應該就係比較擔心咧，即係譬如話我哋遇到一啲群眾運動啊，或者係人群多嘅時候咧，我哋嘅領犬員有冇真係可以非常之專業咁樣發出一個適合嘅指令，令佢係唔好去攻擊人群嘅喎？咁其實我都想問一問阿潘隊長，一般係遇到一啲咁樣嘅情況，我哋會係點樣處理，或者係我哋嘅警犬咧係有冇俾人教過話係需要去攻擊啲人群，或者係啲點樣嘅人佢哋先至會去攻擊嘅咧？係呢個問題關於隻狗去攻擊某一個人嘅話，我哋警犬亦都受過專業嘅訓練。咁當佢有需要用到呢一個功能嘅時候咧，咁係絕對係聽命於個領犬員嘅。好啦，咁或者我抽翻出嚟講，亦都好多謝林生佢對我哋警犬隊嘅讚揚，我非常多謝佢嘅。咁至於喺澳門嚟講，我哋最主要而家嘅工作咧，都係警犬巡邏同埋緝毒同埋做安檢嘅工作。至於防暴嗰方面咧，我哋係冇使用過警犬嘅，我哋從來都從來冇使用過嘅。咁至於林生所擔心嘅事情咧，咁呢啲未發生嘅嘢，我哋亦都唔需要去談住啦。我亦都我好強調就話，所有警犬咧受過專業嘅訓練，咁而使用警犬咧，亦都係警察嘅一種去幫警察去完成警務工作嘅一種手段咧。咁至於係點樣使用嘅時候，我哋一定有一個指引，我哋完全唔會去命令警犬去攻擊人任何嘅人嘅。咁我諗林生佢應該會要放心呢個問題。咁希望係希望我哋潘隊長可以答到你嘅問題啦，林生。咁我都相信咧，頭先我見到阿 Scott 咁乖咧，我都係覺得佢應該都係唔會攻擊人㗎啦。我哋而家線上仲有另外一位招生在線，我哋聽聽佢有咩問題先。招生你好，喂，你好，係主持人兩位警官好。咁其實咧，咁就我對於其實而家我唔好話台上頭先嗰隻狗仔啦，或者對市面上我見過嘅警犬，其實嗰個印象都尚算良好嘅。因為我記得喺舊年嘅過年，好似春節嗰段時間，我係見過佢哋有巡邏嘅，帶住一隻較為威武少少嘅，我唔知嗰隻咩狗啦，我唔係好識嗰隻，係啦，好大隻嘅。跟住其實佢係喺人流之中咧，佢哋行係唔會冇，即係我可能係見咗
因為我係同佢同方向行嘅，跟住我見佢一直可能係啲人來人往，佢係唔會行，即係佢啲狗係唔會，狗仔係唔會周圍吠啊，又唔會周圍望可能係唔會好兇神惡煞。雖然我見到係有啲市民係會避開佢哋，但係我就覺得可能可能係警隊嘅培訓，我覺得唔錯，因為對於即係嗰啲狗仔嘅服從性啊各方面，我都係覺得支持嘅。咁而另外我嘅親身經歷就係喺過關嘅時候，我試過有一次咁耐，試過一次就係被喺澳門海關嗰邊咧就入咗海關裏面咧係搜身嘅。咁當陣時佢海關嗰邊都好專業咁，第一嘅時間問你會唔會怕狗？咁我本身自己就唔怕狗，都好中意狗添，我自己都有養。咁就係啦，跟住我就話唔怕嘅。咁佢哋都會同我哋同我哋講啊，注意事項。我而家會有派一隻警犬，會喺你身上邊做一個搜查工作咁樣。即係咁其實會令首先佢會再話你聽，咁我哋隻狗就唔會有任何攻擊性啦。咁樣其實就係首先我覺得對於市民嚟係一個幾好嘅咩啦。跟住狗仔過嚟幫你。好簡單咁都係，我都係聞一聞你身上會唔會有違禁品啊咁樣，之後就撤退咁樣。咁樣呢個流程嘅話，其實我覺得既安全得嚟，其實就好快，唔會話真係阻到市民好多時間。我覺得呢個覺得可以嘅。但係我其實都有個問題就問，哇！我喺咁多人裏面，雖然我見到好似可能我哋而家一日咁好多咁嘅遊客啊、本地居民咁樣經過嘅時候，咁啲狗仔其實點樣？我見啲阿 Sir 唔係話個個叫你滴你入去搜身噶嘛，係啦。咁佢點樣可以喺咁多個人裏面咧索到啲嘢咧？係啦，呢個方面我又覺得好奇怪。跟住對於另外就對於可能係。我哋呢啲愛狗人士，即係中意狗嘅，咁其實可能香港輪埠嘅時候，我哋睇電視都有聽過。警犬嘅話，如果你係真係中意狗嘅，你可以向當局咁申請我可以領養一隻退休嘅警犬。咁我哋澳門本地嘅有冇呢方面嘅呢個指引啊，或者可能係有冇呢個渠道咧？咁我都想問一問嘅咁樣咯。好多謝晒你嘅意見啊，招生。咁其實招生個問題咧，我其實個人都有問題嘅，即係我係唔知個狗狗佢係咪坐喺度嘅時候就係行過嘅所有人佢都係已經聞過一輪嘅，定係要係話要特定嘅某一啲人佢先，即係話譬如話我哋係經常海關嗰邊會進行一啲抽查咁樣一兩個咁樣就入去問，咁但係佢會唔會話其實有一啲行過佢自己身上有毒品嘅時候，啲狗仔佢都會可能有反應咧？絕對係會有反應嘅。咁譬如果帶毒品嘅人同我哋嘅警犬嘅距離有一個適當嘅距離，咁呢個可能係2米啊3米嘅距離咧。咁佢聞到個氣味嘅時候，佢都會去追嗰個人嘅。咁我哋都係經常試過呢個測試啦，或者喺海關嗰個口岸嗰度，有時都會實際用得到嘅。咁喺咁嘅情況下咧，係可以揾得到有可能會帶毒品嘅人。咁或者我呢邊都聽下海關方面啦，即係我哋警犬啦，就喺呢一個貨物藏毒咧，就係咪真係曾經幫助過海關，就係揾到一啲即係你哋本身係覺得唔可以嘅案例啊？咁同埋佢哋對你哋嘅協助係即係去到一個點樣嘅程度咧？咁警隊咧會即係我哋嗰個路環9號嗰個路環9號港海關站啦、內港海關站啦、澳門國際機場海關站咧，都有協助我哋海關咧對嗰啲貨物嘅進出口活動咧，進行嗰個緝毒嘅工作嘅。咁由於利用呢個貨物呢個渠道走私即係毒品咧，喺澳門咧近年咧都未有發現到同埋緝獲到。但係即係我哋都即係相信啦，我哋仍然會同治安警方面咧警隊咧緊密咁合作啦，咁啊致力預防同埋打擊嗰啲毒品啦。咁即係打擊毒品，利用嗰啲貨運嘅渠道嚟走私啲毒品入嚟咯。咁或者我哋警犬隊呢邊有冇一啲即係數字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即係我哋近年嚟咧，我哋嘅狗仔咧就狗仔作為警察啦，曾經幫我哋即係緝出過幾多嘅毒品咧，或者係有一啲咩汗馬功勞咧？或者頭先我補充下邱 Sir 嗰個問題啦。其實我都講使用警犬嗰度咧係我哋警察同或者海關人員嘅其中一個工具或者一種搜索方式、工作手段。咁其他嘅緝毒嘅方式咧，亦都會有 X 光機啦，或者嗰啲專係為緝毒而設嘅嗰啲測試機係嘛？我哋幾方面可以話各司其職，或者司警局亦都有佢嘅專業去偵緝毒品嘅。咁各司其職，所以就包括又收到情報啊，我哋喺關口
派駐警犬啊，而海關人員咧喺每一個關卡亦都係鑑貌辨識咁樣去睇一啲來往嘅人員，因為有一啲經常帶毒或者吸毒嘅人咧，可以話有時都會係睇得出嘅，睇得出佢個樣可能係真係吸過毒啊咁變咗我哋就可以將個範圍縮窄咯。咁嘅時候再加埋用 X 光機、用警犬，咁喺嗰個破案嗰方面咧係成功率係大大提高嘅。即係多管齊下咁樣。係啊係啊，咁至於我哋個成績咧，咁就我哋今年嚟講，至到9月份咧，有13宗呢個藏毒案嘅，都係喺呢一個關閘嗰度，我哋同海關聯合行動咁樣破獲嘅。咁每一宗咧都係少量嘅毒品，咁我相信都係由境外攜帶入嚟作為自己吸食啊，咁個量咧就唔係比較少嘅，咁就相對於舊年嚟講咧係增加咗少少。咁今年13宗裏邊咧，緝獲嘅毒品咧大概係1600克左右。咁以呢個K 仔啦，即係我哋俗稱 K 仔嘅氯胺酮啊、冰毒啊，或者可卡因、可樂英啊咁樣都係少量嘅。係咪真係頭先提到嘅13宗藏毒案，我哋每一宗我哋嘅警犬都係有出現過或者係有輔助過？係冇錯，13宗裏邊其實我可以補充一下就係話，呢13宗咧係我哋同海關聯合行動裏邊係破獲嘅。咁除此之外咧，海關亦都佢哋獨立去自己行動嘅時間裏邊咧，都另外有好多案件係破咗嘅。咁其實整體嘅喺關閘嗰度破咗嘅藏毒案件咧，就並唔係咁少嘅。即係13宗就係我哋今年為止，單係警犬隊自己呢一邊所作出嘅一個同海關合作即係交出嘅一張答卷。係啦，我哋同海關一齊做嘅成績表就係13宗，係啦。而海關嚟講，佢係超過呢個數字嘅。即係海關或者係司警嗰邊咧，佢哋會有另外一個統計數字。咁13宗就係我哋警犬嘅一個功勞啦。係嘅，咁多謝晒啦。咁頭先我哋嘅招生都有提到一個即係退役嘅警犬嘅領養嘅問題，係啊。我哋嘅警犬咧，大概係8歲咧，我哋會安排佢退役嘅。咁當然係視乎佢個身體狀況啦。咁到如果8歲嘅時候都仲係可以工作嘅話，我哋繼續留喺度做嘢。咁如果要退役啦，咁我哋讓佢喺警犬隊繼續生活，安享晚年。另外咧就會如果我哋自己嘅同事、警察嘅同事有興趣領養嘅咧，我哋上級亦都會安排俾佢嘅。咁至於阿招生講暫時會唔會市民可以領養警犬咧？咁我哋暫時未有呢一個安排，所以將來或者可能會考慮呢一個退役嘅方式嘅。暫時嚟講，只係警察嘅自己人領養翻。即係可能佢比較熟悉翻嗰個領犬員嘅話咧，就會對佢有一個即係未來嘅一個保障啦，係嘛？同埋如果繼續喺喺警犬隊度生活咧，咁佢亦都係佢自己個家啦，佢亦都慣咗呢個環境啦，咁同埋亦都有領犬員專責去服侍佢佢個起居飲食啊，而喺個衞生護理方面咧，亦都有我哋政府嘅獸醫去同佢診症啊、做保健啊咁樣。即係都會有一啲基本嘅保障嘅。咁另外一個問題，我就想問一問阿邱 Sir 啦。咁我哋而家一個口岸咧，我哋就可以見到啦，就包括機場啊、港澳碼頭啊、幾個海路碼頭啦，係咪陸路碼頭？我哋仲有好多。咁嚟緊咧，我哋仲會繼續有一啲就譬如話我哋喺跨工區啊、青茂啊咁樣等等嘅一啲海岸。咁我哋係咪即係每一個口岸咧，我哋都會盡量去安排警犬去執法嘅咧？咁我諗呢個要由我哋上級啦，佢哋警犬隊同我哋上級去溝通，咁視乎佢哋嘅即係人數啦，警犬嘅數量啦，咁能唔能夠可以有足夠嘅警犬、足夠人手咁可以調配啦？我諗呢個留翻俾我哋佢哋上級去決定去處理啦。咁而家係咪我哋現存嘅一啲關口其實都曾經會有警犬執過？而家我哋現存咧都有幾個關口咧都會有警犬隊去執勤嘅，咁有我哋嘅關閘海關站啦。有內港海關站啦、外港海關站，而家北安嗰個臨時客運碼頭，咁澳門國際機場海關站，咁就路環9號港海關站，同埋嗰個路氹新城海關站，咁就喺呢幾個地方而家都有警隊去執勤嘅。
係咁，我頭先都聽咗我哋而家警犬即係負責嘅一個工作嘅範圍都係比較廣嘅喎。咁或者我哋一陣間咧翻嚟咧都可以問一問阿潘 Sir 啦。咁我哋未來我哋24小時通關啊，咁而且我哋嘅關口啊逐漸變多啊，我哋嘅警犬隊又係唔係準備要有一個擴大嘅可能性咧？而且我哋嘅警犬曾經都有聽過輪埠有啲警犬自殺嘅案件嘅，咁我哋一個警犬嘅身心健康，我哋又去如何保證咧？我哋一陣間廣告翻嚟傾。安全出行，互相禮讓，警民互動，有禮守法。2014交通安全推廣推進至第4季，藉此提醒行人同埋駕駛者培養良好嘅出行習慣，加深對交通安全嘅認識，減少交通意外嘅發生。聽日治安警同埋交通事務局一齊出席澳門開講，共同推進有禮守法，做個盡責嘅道路安全使用者。治安警察局交通廳警司馬超雄，交通事務局稽查處處長鍾慧璇。10月29號星期3晚7點，應邀出席蓮花衛視澳門開講，同主持人李若瑩以及觀眾共同推進有禮守法，做個盡責嘅道路使用者，期待你嘅參與。再幫我哋手就。好啊，翻到嚟我哋澳門開講嘅現場嘅，咁其實我哋頭先喺廣告嘅時候都喺度討論緊嘅喎，就阿邱 Sir 就有提到咧，其實咧就唔單止我哋狗仔有一個非常之敏鋭嘅嗅覺啦，咁而且我哋而家海關人員咧都係已經練就咗一個金睛火眼嘅，對於一啲即係可疑人士咧，基本上一個成功率都係幾高下㗎。咁我哋頭先咧都有提到一啲問題嘅，就係譬如話我哋狗狗啊，其實我之前係聽到一個故事嘅，有一個香港嘅警犬啦，就俾領犬員帶住嘅時候咧，就無啦啦自己走咗去跳海嘅，咁咧就後尾就有一啲動物保護人士啊，就喺度懷疑緊，我哋係咪有一啲狗仔佢一個執勤嘅時間過長，或者係工作壓力過大，導致佢哋心理啊同埋生理啊都難以負荷嘅？咁其實我哋會唔會有一啲保障嘅機制去保障佢哋一個身心嘅健康咧？阿潘隊長，呢方面我哋非常之重視嘅。其實警犬佢接受培訓嘅時候，佢都有一定嘅付出咧，都會辛苦啊咁樣。咁佢嘅起居飲食咧，我哋都有專人嘅領犬員負責佢啦。咁亦都除咗訓練之外咧，佢哋都有好多空閒，有啲時間咧係同領犬員咧一齊玩嘅。玩嘅就當然係身體嘅接觸啦，同佢傾偈啦，同佢去行下山啊、游下水啊咁樣。咁啊保持住佢個體能個強壯之餘咧，亦都保持佢兩個人同狗之間嗰個關係。咁至於你話有警犬，香港嗰邊警犬隊有警犬出意外嗰方面，咁意外我相信嗰次係一個意外嚟嘅。因為狗咧警犬佢係比較活潑，同埋佢好好奇嘅，佢見到啲特殊嘅事物咧，咁都會去觀察一下發生咩，去睇下究竟有咩嘢發生啊咁樣。咁嗰次係一件好唔開心嘅事嚟嘅。咁佢嗰隻狗會咁樣，因為咁樣而死亡啊咁樣。咁至於呢方面，我哋都非常之重視。譬如喺訓練嘅過程啦，喺執勤啊，即係工作嘅期間咧，我哋都會注意隻狗嘅安全嘅。因為唔好話喺1樓、2樓跌落街會有受傷。就算喺人多車多嘅馬路咧，佢一定會可能會俾車撞到嘅咁樣。咁所以我哋基本上都會用帶嚟拖住隻狗嚟工作同牽引同埋訓練或者係執勤嘅。咁有喺適當嘅時候係可以係放咗帶嚟工作嘅時候，我哋先至去放帶嘅。咁所以呢方面我哋都非常重視，我亦都每一刻都會注意呢個問題。咁我相信個領犬員同狗狗本身自己都係有好大嘅感情。如果狗狗出咗咩意外，我相信最傷生命應該都係佢哋㗎啦。咁我哋而家線上都有一位李小姐在線，我哋聽聽佢有咩意見先。李小姐你好，你好，大家好。係啊，頭先咧見到嗰隻 Scott 仔好得意啊，都想打電話上嚟同即係啲嘉賓傾下偈咁樣咯。因為我都想問下啲嘉賓咧，即係好似我哋平時都有養開狗仔啦，就都會幫啲狗仔沖下涼啊，扮下靚咁。咁啲領犬員咧，佢哋即係同啲狗仔相處嗰陣時咧，會唔會都好似我哋平時養狗仔咁樣同佢哋相處㗎？同埋會唔會即係有啲咩特別嘅 tips 可以俾到我哋啲養狗嘅市民咯？即係點樣去訓練佢哋係嘛？
係啊係啊，同埋咧頭先你哋都有講到話呢個狗仔出現事故啦，即係想問下啲狗，即係啲警犬啊，喺佢哋吸毒或者係做嘢嗰陣時，有冇話曾經出現過咩事故，即係比較心酸係啊嗰啲事咁樣啦？好啊，多謝晒你嘅意見，李小姐。咁或者潘隊長，我睇佢嘅樣都係好多故事想要分享㗎啦，都將時間交俾你啦。好多謝李小姐嘅電話啊！我哋嘅警犬咧，領犬員照顧佢嘅起居飲食，其實真係包括埋同佢沖涼啊，同佢抹身啊，同佢扮靚，咁執好啲個樣先出去見市民，呢個係必須嘅。你話養狗，即係執好啲嘅樣嘅一啲概念係乜嘢咧？就會同佢着衫啊，定係要點樣咧？唔會就唔需要着衫嘅，梳好佢啲毛啦。譬如佢頭先阿 Scott 仔咁樣啦，佢啲毛比較長嘅，咁佢個毛髮咧有定時會修剪一下，唔會過長，咁又會靚仔啲咯。咁其他嘅拉布拉多犬咧就啲毛 OK 嘅，就唔使話點樣去特定去剪，佢啲毛比較短。咁德國牧羊犬狼狗咧，佢亦都係保持住佢嘅天然嘅毛髮。咁只要沖涼梳毛，將一啲冇必要嘅雜毛咧，佢即係甩緊又未甩得到出嚟嘅毛，將佢梳走咗咧，咁佢望埋佢已經好順滑、好貼服，咁已經好靚仔、好靚女㗎啦。係。咁至於話養狗有咩 tips 咧？咁其實養狗自己養隻寵物犬咧，都係氹自己開心嘅啫。咁如果你話想教佢聽話啲嘅話，咁你每一次去教佢某一樣嘢，你都要貫徹係定唔係，唔啱就要鬧，啱嘅又要獎勵，獎勵可以俾玩具啦，或者俾食物啦，或者摸下佢啦，咁呢啲都係獎勵，獎罰分明，隻狗就聽話㗎啦。咁我相信其實而家好多人真係當自己嘅狗狗係自己嘅仔仔女女啊、兄弟姊妹咁樣，當家人一般相處嘅喎。咁其實有時候即係會唔會即係過度嘅放縱啊，就過度嘅愛錫啊，會反而就令佢哋真係難以受控咧？過度即係你講得係溺愛啦，係啊，溺愛得滯嘅話，會㗎，佢會唔聽話啦。你叫佢東佢去西啦，你叫佢唔好跳上床，佢跳上床啦。咁所以頭先都話貫徹我哋所講嘅獎罰分明。你要佢做嘅可以做嘅就做，唔可以做嘅就唔俾佢做。咁呢個你就會養一隻好聽話嘅狗。係，咁你李小姐一陣咧都頭先咧都要求話想分享一啲故事嘅，我哋一陣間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而家仲有一位陳生在線，陳生你好，陳生，陳生你好，陳生，係啊，陳生喺在唔在線？喂，係陳生你好。Hello。係。主持你好。係。兩位阿 Sir 你好，我今日想講咧，因為頭先我聽到一個觀眾話係我自己覺得啊，就唔應該叫嗰個警犬咧係狗嘅。咁即係我覺得真係犬咯，要咁樣係叫佢哋，因為係警犬係我哋工作犬嘅一種。係我哋要即係要尊敬嘅拍檔，都係即係我哋警隊咧重要嘅組成嗰個部分咯。我覺得我今日想講嘅係，因為之前話啲即係警犬退咗休之後去邊度啦，即係大家都知啦。頭先阿 Sir 講咗啦，就可以安排啲同事領養啊咩啊。當然啦，如果喺正常嘅警犬冇問題嘅。咁我想講係因為你執行嗰個任務中咧，你受傷或者係自殘嗰啲警犬咧，點樣處理咧？點解要講呢個咧？因為我之前睇咗條片嘅，但係我就唔記得係邊個國家㗎啦。即係啲狗、啲警犬咧、啲犬咧，為咗我哋人類咧，即係工作做咗好多貢獻嘅，跟住可能就工作中咧就傷咗啦，慘咗下，即係跛咗啦，或者咩啦，總之之後佢退咗休之後冇人理嘅，係慘到不能再慘嘅。其實我覺得我真係想講，希望我哋澳門咧唔可以咁樣對嗰啲為我哋澳門人做咗咁多貢獻嘅警犬啦，同埋冇叫佢狗，佢唔係狗，係啦，佢都唔係之前個觀眾講嘅嗰個詞啦，我唔講啦，係咪？佢係我哋拍
拍檔，我哋朋友，唔該，係啦，係啦。多謝晒你嘅意見，陳生。咁陳生頭先有提到啲故事啊，我聽到都有啲心噏㗎。咁其實頭先嗰個李小姐嘅問題同阿陳生都有啲相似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嘅警犬咧，就係受傷咗之後咧，會點算咧？其實呢個問題好多同事、好多朋友都會關心嘅。咁我哋好彩啦，警犬隊到而家都未有一隻警犬因為工作而受傷導致佢殘廢，唔可以繼續工作嘅。但係輕傷都會有。輕傷譬如普通擦傷啊，啲手甲損咗啊，個大腿損咗啊，咁呢啲我諗我哋各大市民自己去做運動嗰時都可能會做有呢啲受傷，呢啲完全係小傷啫，呢啲完全唔會影響到佢個工作能力。好啦，咁至於你話萬一會發生呢樣嘢，當然唔希望發生啦。即係因為工作而令到佢殘廢。咁如果真係咁樣，我哋會點樣處理咧？其實我哋有個機制就係頭先都講咗，我哋都作為一隻退役犬，我哋盡量亦都俾獸醫去治理。喺可以救到嘅都會救到最後一刻。咁如果佢可以就算受傷有傷殘可以活落嚟嘅咧，我哋仍然留喺警犬隊度生活嘅。咁但係好彩而家都未發生過。咁以前曾經發生過有一隻警犬咧，就係佢自己本身係有腫瘤病嘅，有腫瘤，咁就要切除一啲大腿啊或者手臂啊咁樣。咁我哋都仍然係同佢做手術。做完手術之後係我哋個警犬隊治癒就重返喺翻警犬隊度生活。當然佢咁嘅狀態咧就幫唔到我哋出去執勤啦。咁但係喺繼續警犬隊度生活。咁後來係佢自己年紀太大啦，咁其他嘅功能、心肺功能啊，壽終正寢都係啊，可以話係養到佢壽終正寢。咁壽終正之後，我哋亦都火化咗佢，而家就仍然喺警犬隊喺個山嘅我哋個屋嘅附近咧，係安葬咗喺度嘅。咁相信咧，其實我哋警犬隊咧對於我哋狗狗都有好深嘅感情㗎。咁其實最後咧，我相信各位市民咧都想聽一聽，即係警犬隊同埋狗仔入邊嘅一啲即係趣事啊，或者係感人嘅故事嘅。我哋最後嘅少少時間咧，都請阿潘 Sir 同我哋講下古仔啦。有冇咩得意嘅嘢或者係感人嘅故事咧？如果你話有趣嘅都有嘅，有趣嘅咁有一次舉個例咧，就有一次有7-8隻幼犬，呢啲係2-3個月大嘅 BB 狗啦，咁啊出嚟開始見呢個世面啦，見下領犬員啊，咁啊同佢一齊玩啊咁但係嗰陣佢哋互相打交喎，咁我哋叫極佢咧，佢都唔停，繼續喺度咬喺度打。我哋不如帶佢媽媽出嚟啦咁，帶住個媽媽出嚟，媽媽叫咗吠咗幾聲，埋去我同佢哋好似傾咗兩句偈，咁跟住佢哋就各自散開，去翻自己領犬員嗰度，咁就唔再嘈交，亦都唔再打交啦。咁所以我相信佢哋嘅語言我哋聽唔明，但係做媽媽嘅原來教仔係有一套嘅。係咁都想聽聽阿邱 Sir 嗰邊咧，都會唔會有一啲即係你哋海關嗰邊執勤啊，同埋我哋警犬之間嘅一啲有趣或者係比較感人嘅，或者係覺得心有靈犀嘅一啲故事咧？因為我哋都同佢哋合作咗好耐，咁譬如有啲我之前譬如喺國際機場海關站執勤啦，咁見到有啲警犬喺嗰度執勤啦，咁而家去到嗰個關閘海關站執勤咧，亦都又見翻嗰啲警犬，咁啊變咗大家好似朋友咁樣啊。不過同埋我哋見到佢哋啲嗰啲警犬啦，同埋佢哋嗰啲隊員啦、啲同事啦，同佢哋關係係好好嘅，真係好似好朋友咁樣，咁即係啲警犬都好聽話嘅，咁樣就見到佢，即係好開心，佢哋好似真係好潘 Sir 話好似家人咁樣嘅，即係大家都有見到佢都係，即係見到佢哋感情好好咯，就係咁樣，係啊。咁佢哋會唔會認得你哋咧？其實就因為我相信佢哋會認得㗎，我會認得㗎，因為佢哋都見到我哋都好開心咁樣，即係喺呢度執勤又見到佢，去到我哋調走咗調第二個海關站嗰度，亦都有見到嗰隻狗仔咁啊，好似值得咁啊。又見你啦，老友做我哋。係啊，咁我相信咧，其實咧就無論係人同埋動物咧，都係有感情同埋有靈性嘅。咁我哋一啲狗狗嘅為我哋澳門市民服務咧，都係十分令我哋感動啦。咁我哋以後咧都會希望可以配合佢哋嘅工作啊。咁我哋大家咧都要尊敬下我哋一啲警犬啊，將佢哋當做一個為我哋執勤嘅一個警務人員咁樣去尊敬嘅。咁聽日咧，我哋同大家嚟傾一傾啦。我哋作為一個市民，應該係點樣去遵守一個道路嘅使用規則咧，嚟防範自己同埋他人嘅一個身體嘅安全嘅。咁聽日澳門開講，大家再見，拜拜。